而家同大家睇呢一個柏傲莊咧係兩房嘅單位嚟嘅，咁我哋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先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高層嘅單位，431尺兩房嘅，景觀方面咧都係望翻山景嘅。咁方向咧係大家都好中意嘅東南方向。咁從大門口入嚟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就右手邊就已經係廚房啦。廚房咧係開放式廚房設計，咁雪櫃啊呢啲位置焗爐都齊備嘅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個廳啦。廳咧其實四方方嘅，都比較闊落嘅。景觀方面咧，呢邊都係望山景，非常之開揚啊！亦都有個露台啦，欣賞風景都唔錯㗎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啲房先。咁第一間房咧呈方形設計，咁你預翻可以擺得到張雙人床啊、衣櫃嘅。景觀方面都係一致，都係東南向啦。個浴室方面咧就原裝交樓標準啦。呢個位置咧佢又擺咗個洗衣機嘅，上邊咧係一個晾衫架嚟嘅。咁再嚟睇下個主人房先啦。主人房都係呈長方形設計，你預翻呢啲位置雙人床啊、衣櫃、梳妝台都可以嘅。咁另外呢一邊咧有個露台仔㗎，咁平時欣賞風景都唔錯啦。主要都係望山景嘅。大家又中唔中意柏傲莊呢個單位咧？